今日嘅開心大本營呢，話我請嚟一個好 sunshine 嘅 sunshine boy 實至名歸啦，因為佢呢就係我哋今年嘅冠軍，我哋有 Elliot 喺度嘅。Hello 阿海，大家好，我係 Elliot 張依樂。係啦，哇，好似呢贏咗呢更加神采飛揚喎。係啊，係啊，陽光煥發啊。咩話？陽光煥發。陽光活發，哦 ，OK，啱啊，神采飛揚，陽光活發啊，呢啲係你嘅 phrase，因為你識講好多唔同嘅語言嘅，好犀利嘅。係啦，咁其實呢，我哋今年呢有少少唔同嘅，因為以往呢，我哋可能會喺一個 theatre 度進行啦。今年嘅話呢，係可能個空間比較細啲，比較係拍攝為主啦。咁但係都有請你嘅一啲嘅朋友啦嚟支持嘅，唔係好多，但係都有嘅。咁我先講下嗰日即係成個比賽嘅過程啦。因為嗱，我哋之前有拍攝，有出去做訪問，到嗰日真係比賽嘅時候，你個心情係點樣啦？即係由朝頭早開始講起，因為點？我一陣間爆啲料俾你聽先。你先講下你自己覺得點樣？其實嗰日都非常之長嘅，但係因為入去嘅時候都知道今日會係好長，10幾個鐘咁樣。咁係一路係叫做慳電模式咁樣咯。哦，你有啊？我有啊，即係可能眯埋眼啊，或者就觀眾睇你都好似有啲語嘅，但係就即係匿埋啊，匿埋，跟住就有時候就會做下啲聲咁，令到自己把聲嘅聲線溫暖翻少少咁樣，就保溫咁樣啦。就唔會太多大笑啊、傾偈咁樣咯，但係都緊張嘅。係咪之前比較多呢啲大笑咧？其實即係平時練習嗰陣時啊，練習嘅時候會嘅，因為呢班參賽者咧，我覺得真係呢段時間變得好 close 咁樣咯，即係變成一班朋友咁樣咯。係，所以我喺咧即係嗰日之前，我記得我有同你哋講話，嗱，你哋嗰日唔該嚇，即係唔好咁 crazy 啊，保養你把聲啊。我即係突然間覺得我好似一個媽媽咁樣啊，你有冇咁嘅感覺咧？係咧，我哋嘅集體媽媽咁樣咯。集體媽媽，我而家想做姨都唔得啊，係要去到媽媽嗰個地步啦。因為我就覺得有時太熟啊嘛，係咪？你可能會好開心嘅時候就會哇大聲講嘢，咁到你比賽嘅時候，你要再 focus、再 calm down 翻，就需要啲時間咯。係啊，同埋同時又覺得就好似係最後一次咁樣住埋一齊咁樣咧，就有啲唔捨得嘅嚇。所以大家情緒都會有少少高昂咁樣咯。係啦，咁不過嗱，而家我就要爆少少料啦，就係我之前呢嗰日，因為其實我就喺前台比較多嘅，後台咧就有其他嘅同事就處理啦。咁其實佢哋有同我講嘅，佢有特別有講話，咦 Elliot 今日好似心情唔係幾好咁。我話吓，唔會啊，佢成日都好心情㗎喎。唔知啊，佢個樣好似即係好靜咁樣咯，或者咁而家我就知點解啦。係有啲陰沉嘅，我覺得。你覺得你自己陰沉啊？嗰日我覺得有啲陰沉嘅，同埋其實自己都有一啲嘢喺度顧慮緊，喺度諗緊咁樣，但係就覺得同埋即係因為成個氣氛好緊張，咁所以之前人自己私人生活嗰啲緊張嘢就會更加好似覺得好重咁樣。即係你意思話你本身已經有啲生活其他即係壓力都有啲大嘅，有嘅，跟住又要比賽，又多嘢諗啦。一陣間唱歌嗰粒音得唔得咧？係嘛？係嗰啲咁啦。一陣間行出台嘅時候得唔得咧？咁樣係嘛？好多嘢諗喎。係啊，同埋驚如果立亂講嘢啊，立亂同人哋喺度 joking 嘅話，咁就可能會鬧人咯。我驚。即係驚有人鬧你。係啊，收翻先。唔使驚，因為鬧嗰個都係我啫嘛。通常，但係我都去咗前台啦，都冇人鬧你哋噶啦，已經。因為 last 最後一日啦，基本上又有少少離愁別緒啦。咁所以即係代表咩咧？我哋啲 crew 都真係好認識你哋，因為佢嗰日已經係 feel 到話哇乜咁陰沉嘅呢個人咁。我話吓，佢唔會喎應該。跟住我就話點解啊？發生咩事啊？咁所以佢係 feel 到你嘅嗰個 vibe 啦。係啦，咁嗰日時間好長嘅，即係由一早我哋又要 rehearsal 又要成咁啦。但係因為今年咧，反而因為之前嘅環節咧，我哋已經錄影咗啦。咁嗰晚咧，其實只係 focus 唱一首歌啫。係冇錯。係啦，咁可唔可以講下你唱咩歌咧？提醒翻大家。好，我唱嘅歌就係鄭欣宜嘅《先哭為敬》。講下點解會揀呢首歌咧？係咪對呢首歌有個 feel，定係你自己好有信心唱呢隻歌？係都有嘅。其實呢隻歌對我嚟講都好有意義嘅。即係我由2019年我搬去台灣開始，我都一路已經聽緊呢隻歌噶啦。咁佢就變成一個我成日唔開心或者好掛住朋友啊或者某個人嘅事啊，我就會聽翻呢首歌，就覺得我可以透過呢首歌，佢講緊一段關係可能結束咗，但係你覺得佢嘅美好嘅時光依然喺你嘅心入邊，可以永遠咁去回顧呢樣嘢。咁我覺得呢一個感覺係好美嘅咯。咁我覺得
嚇，有時我就會聽翻，就覺得得到安慰咁樣。即係話其實我哋有時無論遇到咩事咧，有時因為未必係咁順暢，有啲嘢會失敗嘅，係咪？有啲嘢唔 work 嘅。咁但係我哋都要積極啲，即係用一個比較積極嘅 positive 咁樣去面對，可能之後更加好咧，點知啫係嘛？或者亦都應該咁講嘅，即係先哭為敬啦。咁你可以喊出嚟冇所謂嘅，但係你喊完之後你就覺得其實呢樣嘢都係喺我人生中一個好美好嘅階段，咁我就可以帶住呢啲含淚向前咁樣咯。係啦，你其實容唔容易喊㗎？你自己你覺得？都幾容易嘅，其實即係某啲特定嘅情況下我都會咯。即係譬如話睇迪士尼嘅電影我就會喊。係呢個你有講過，你好中意嘅，即係你會其實我諗你個喊嗰個情緒係感動到你嗰種多 ，instead of 話好傷心嗰一種。唔係慘嗰隻嘅，係覺得好靚啊，片花好靚咁樣咯。係啊，咁好啦，咁到真係要出場之前啦，因為大家今次嘅出場次序咧又唔係1、2、3、4、5、6、7、8嘅，因為我哋少少根據你哋之前嗰個成績啦咁樣。好啦，咁你啊揀咗最後係嘛壓軸嘅。點解會揀最後出場咧？因為如果我有得揀咧，我自己覺得我會揀我唔會揀第一個嘅一定，但我又唔會揀最後一個喎。咁可能真係頭嗰幾個，可能我會似 Charlotte 嘅揀第3個咁樣咯。咁點解唔會揀最後一個咧？我覺得我會等到好緊張咯。哇，個個都即係好似下一個到你玩過山車啦咁，哇一路都未到我喎，咁我淨係聽到佢哋 We 哇鬼叫，到最後到我啦。哇，咁我嗰個嗰段時間會煎熬咯，我覺得。明白。係啊，咁你點解又 OK？你冇呢種煎熬啊？我其實比較冇咯呢一方面，因為係真係呢一次嘅嗰啲嘅機緣巧合咯。因為我覺得每一位參賽者佢帶嚟嘅都係一個最屬於自己最熟悉嘅一個表演咁樣。咁我聽嘅時候，我唔係覺得好驚佢點佢幾叻啊，反而我係得到我覺得哇，真係會療癒到咁樣咯。咁一路聽我其實我嘅情緒係一路咁被振奮咁樣嘅咯，所以我去到最後嘅時候，我覺得我係吸收晒所有大家嘅大嘅表現嘅呢個正能量。哇！我未聽過咁樣喎，即係你等於係吸收日月精華咁樣。係啊，真係嘅。反而我就係諗緊，哇！好驚啊，仲未到我嘅，原來你呢個想法都好特別，我覺得。反而你睇咗人哋點樣，跟住之後就一嘢吸收。係啦。最後一次過 boom 咁樣出嚟。係啦，將我哋所有人最好嘅嘢帶俾大家，就做壓軸咁樣咯。OK， 好啦，咁到第8個唱完啦，咁啊唱完自己梗係心裏有數㗎啦。係咪比起平時嚟講，係咪唱得最好嘅一次咧？定係都仲可以好啲咯？我覺得係嘅，因為其實我都爆少少料啦。咁我去到好啊，中意爆料係啊。我去到最後咧，其實我有啲眼濕㗎，即係去到最後嗰一段，係咪？咁跟住我去到後台咧，我係感覺到自己我想喊㗎，我係 hold 唔住㗎。咁你覺得你想喊嗰個原因係因為咩咧？都各種嘅，即係有少少嗰種神經系統嘅 energy 喺度啦。第二樣就係覺得真係完啦，今日努力咗成日終於完啦，呢一段旅程要完啦。咁我覺得好唔捨得，咁我開始喊咯。因為呢個舞台實在係一個好寶貴嘅經驗啊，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同埋同觀眾同分享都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咯。咁所以就覺得終於要完啦，咁就喊咯，喊出嚟咯。哇！我覺得咧，我明白你頭先你講呢樣嘢，其實我有少毛管動嘅，因為點解咧？即係譬如我都有同一啲人表演或者乜嘢，咁譬如我哋一齊練習，我可能練咗好多次，係咪？但我哋上台就係一次。咁當然嗰一次好唔好都係嗰次㗎啦，咁樣。咁但係咧喺嗰一次嘅時候，因為我哋前面嘅累積練咗好多次，所以嗰陣時又唔覺嘅。但係當你去最後一次喺個台度呈現嗰次咧，你又知道，即係出場前你又知道呢次係最後一次。雖然當然以後都可以約埋，但未必係有呢個台，唔一樣嘅，未必係呢班人，係啦，未必係呢班觀眾。咁咧，你係會有一下覺得最後一次啦，我要盡全力，係啦，豁出去啦，係我要豁出去，但係又有啲唔捨得，即係嗰種 feeling 咯，我係有㗎，係啊，完全明白。OK， 咁所以有少少眼濕濕，好啦，但係其實唱完之後咧冇㗎咯，就等呢個頒獎㗎咯。咁除咗你話最後有少少眼濕濕，你自己唱完之後，你有冇覺得哇今次掂啦？因為呢個唱得最好，定係話哇唔知，因為好似想喊又爭咗少少。你覺得你自己唱得係咪最好嘅一次呢？應該算最好噶啦，即係我種喊冇影響到我嘅技巧咯。咁我覺得歌功頌髓咁樣咯，都算係咁噶啦。係啊，即係冇話個哽咽個聲冇話出咗嚟，未出嚟嘅。就有少少令到觀眾覺得佢真係好投入咁樣咯。我可能唔知觀眾大家覺得點咧？係啊，不過嗱咁樣嘅，咁你完晒，咁我諗都有朋友嚟支持你啦。我知道你今日都帶咗佢哋幫你設計嘅一個好似 banner 咁樣，你要 show 下俾我哋啲觀眾睇下。而家聽緊收音機唔緊要，我哋之後可以睇翻我哋
哋嘅 YouTube 就會見到啦。咁啊有個 banner 就雙語嘅牌匾嚟嘅。係啦，咁啊寫住 Team Elliot， 咁咧就黑色底，咁啊有啲金色嘅字，哇閃靈靈小太陽咁喎，仲有中文名，另外一張係咪又係黑色底金色字？嚇佢呢啲咧，佢呢啲金絲咧，佢係一條一條咁剪出嚟嘅，逐條黐上去嘅。係啊，所以覺得即係我見到嘅時候咧，因為佢哋喺角落頭嘅，咁我見到嘅時候咧，我就覺得本來我嘅手喺度震，其實我企喺個台上，我嘅手喺度震嘅。係我見到佢哋嘅時候，我就得到安慰咁樣。係啦，但係我其實想講一樣嘢咧，因為頭先你話坐角落啊嘛，因為今次啲位置真係好少咧，所以大家嗰啲飛咧係抽獎嘅，即係抽邊個位嘅。咁我好記得咧，抽完之後咧，阿 Elliot 話：哇！我個位角落喎咁樣，跟住我就話：都冇辦法啦，咁樣即係抽獎啊嘛。咁但係我覺得無論佢坐邊個位，即係你如果佢支持你，你其實睇到，你 feel 到晒。頭先我知點解你覺得你咁 appreciate 你呢一班朋友咧，因為嗱英文字老實講，我覺得唔係幾難嘅，即係你剪晒啲金條咁樣即係砌出嚟。但係咧，我覺得要 show 中文字呢一張啦。頭先我睇到啲細節啦，即係除咗有一條條呢啲金邊之外咧，你個中文名張依諾啊，其實佢都係一條一條嘅，即係剪一條金邊咁樣，跟住砌嗰個中文字出嚟，所以係花咗好多時間。係啊，寫得企企理理好靚啊！企企理理，喂，點解你講到好似話咧，即係屋企裝修咁啊？企企理理咁樣喎，係咯 ，OK 嘅。咁呢個係咪會即係雙起佢擺喺屋企一個，唔係都可以擺角落嘅，但係隨時睇到咯，係咪？我覺得擺喺角落啱啊，咁就可能諗翻你嗰晚嘅角落嗰件事係嘛？咁啲朋友都好支持你，咁令到你打咗個強心針啦。當然你自己都話我都覺得唱得唔錯。咁唱完之後係咪都到頒獎啦？係。咁講下，其實嗱，我而家當然我要到底啦。咁我睇下你嗰陣時覺得呢幾個獎，你自己最有信心係攞邊個獎嘅？我嗰陣時好似即係受訪嘅時候都好似講話颱風獎嘅，但係我諗翻起其實即係我唱慢歌，我冇乜颱風可以表現噶嘛。咁所以其實我都可能唔知啊，我冇乜心中冇咩諗法嘅。其實咧，我想講颱風獎咧係 overall 嘅都係。其實咧同埋冠軍咧都係 overall 嘅，即係唔係淨係你嗰日唱歌嘅嗰個表現嘅，即係仲要加埋你嘅跳舞啦、你個才藝啦、你個 group 啦，即係幾樣嘢 category 加埋先至係一個冠軍嘅整體分數嚟嘅。因為如果咁樣講完之後，可能你就有啲諗法唔同咯。因為好多人就喺嗰日現場淨係聽到solo 嗰隻歌，所以就會針對話，咦嗰隻歌就係好似一首歌就定嗰晚嘅生死啦，覺得係咁樣。但係其實就唔係嘅，係 overall 嘅。仲有 conduct 嘅，你知唔知啊？仲有個 discipline 嘅 mark 都計埋落去嘅噃。好 proud 喎個樣，即係梗係高分啦先至得啦，係咪咁樣？我覺得都呢段時間都有努力嘅，都有努力嘅安排嘅。係啊 ，OK。咁到真係宣佈話你係冠軍嗰下啦，你係咪都十拿九穩㗎啦？覺得都得嘅咁樣，定係點咧？我係呆咗一呆嘅，即係睇翻條帶咧，我係咁，我表情係完全。真係 O 嘴，係 O 晒嘴嘅，跟住周圍望，跟住就原來係我咁行前咁樣。係啊，點解咧？點解你冇信心咩？你唔覺得自己會冠軍咩？你有邊個位係有少少 hesitate 咧？覺得點講好咧？即係就算我覺得自己係十拿九穩嘅，即係有機會嘅，我都唔肯信咯嚇，即係覺得唔好俾自己有呢個期望啦，有期望就會失望啦，有失望就唔會開心噶啦。係啊係，唔開心。即係到你真係要宣佈咧，正式話你係冠軍，先至係真實嘅。你覺得係咪？所以你覺得我應該都有機會嘅，不過就未宣佈嗰下都唔係一定係啊嘛。係啦，我仲會俾自己有呢個。係啦，預設咁樣咯，係，其實到我先算啦咁樣。我覺得頒冠軍咧係好緊張嘅，因為側邊啲人咧有啲已經攞咗獎出去啦嘛。咁你後面嗰啲企喺度，你又諗緊啊，會唔會係我咧？會唔會係我咧？咁樣。一係就俾晒你，一係就乜都冇咁樣咯。OK，咁好啦，之後冠軍咗，咁梗係好開心啦。開心。點樣慶祝咧？我哋好似之後去咗食生蠔啊。食生蠔咁係啊，因為我個 friend 咁啱中意食生蠔啊嘛，諗到要諗啲嘢去慶祝先，不如食生蠔啊！係，就係咁樣啦，好好玩，好玩，好開心。當然啦，一班朋友就咁支持你啦，咁又勝出咗。咁同埋我都可以再 remind 翻大家，因為如果睇翻我哋之前個訪問咧，都有講過，其實你喺20年前啦，即係我雖然唔想講，但係都要講嘅。20年前咧，你哋參加過少少歌王大比拼，當年都有攞獎嘅，唔係冠軍，但係個成績都好好。我記得都係一啲才藝
位啊，同埋好似都有第3名咁樣嘅。好似係。咁當年咧，亦都係我做主持嘅，係啦。咁而家我唔係主持啦今次，但係我都有同佢有個 group 嘅合作，所以我覺得好得意啊！即係命運嘅齒輪咧，好似喺20年之後又翻嚟。好遠，哇！有啲想喊。係好想喊啦！原來我講嘢好得嘅，我可以講到人哋眼濕濕咁樣嘅，係啦。咁唔使眼濕濕，因為咁開心攞到獎。咁希望你繼續即係努力向你自己嘅夢想出發啦，好嘛？多謝。好啊，咁啊下次再嚟接受我嘅訪問啦，好嘛？好啊，好，Thank you，拜拜，拜拜，拜拜大家，拜拜。